Hello，大家好，我係 Tina 啦，我係你今日嘅節目主持啦。好，我哋不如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大家好，我係 Barbie，我係一位土生土長嘅孟加拉裔香港人。咁我呢就係讀指定學校啦，即係非主流學校嘅。大家好，我係叫 Isha，咁我都係香港出世啦，土生土長嘅巴基斯坦人，但係我呢就喺主流學校讀書嘅。大家好，我係 Sabiha，我都係喺香港土生土長嘅巴基斯坦人，我都係喺本地學校讀書。其實我都係嘅。你知唔知我之前呢，即係我哋中學嘅時候係讀數學都係讀中文啦，之後 LS 都係讀中文啦。咁你哋係咪㗎？我唔係啊，我所有嘢都係用英文考啦，唯獨是係中國語文就係用中文考咯，同埋普通話用普通話考。咁其實我哋三個即係除咗 Barbie 之外，我哋其他係主流學校嘅，都係用係啊，我中覺得好文。勁啊，因為我哋啲通識我冇可能用中文考㗎，點解你會做到嘅？唔係其實成個機械人真係要練，你個 handwriting 會變咗 doctor handwriting 咯。同埋我哋啲英文堂咧，都其實入邊都係會用翻中文去教咯。So English lesson is technically not English。係啊，我哋都係有個 Miss 係咁講過，用中文教英文嘅，好搞笑。同埋咧，其實因為我哋例如通識啦，咁用中文寫噶嘛，咁咧已經咧學到咧即係已經去到咧學到簡體字。咁我哋去到 DSE 其實係寫緊簡體字㗎，已經係都係可以話一個 advantage。我唔知你哋係咪啊 DSE 係可以用簡體字考㗎。可以㗎，可以佢哋明啊。哦，咁你會唔會後悔冇揀到 EMI 嘅學校？唔會，咁即係你係 prefer 同埋 more comfortable with 真係 Chinese 係 as a medium。哦，其實我都係即係一開始 LS 啦、數學啦，跟住經濟嗰啲，我學校雖然係用英文教啦，唔係即係英文考，但係都係用中文教。但係我記得咧，我係最後尾即係DSE 6個月之前咧，我就即係轉咗英文，即係自學咯，自學英文 LS 因為快少少。但真係靠自己咯。我班入面都有個同學，男仔嚟嘅男同學啦。咁佢 LS 其實個底都 OK，但係轉咗英文咯。其實哇，佢有成沓嘢係嗰啲 term 係用英文嘅。我覺得咁樣係會仲難啲咯，因為你由細到大都係用中文去學，無端端轉咗去英文，仲要係自己要學，因為啲老師又自己冇學過啦，咁其實真係全靠你咯。所以我頭先好 agree Isha 咁樣講，我哋嗰陣時考 LS 咧會用晒啲簡體字去寫啦，去 save up the time。我唔識寫簡體字。咁 Barbie 你係即係 EMI，但係都中文都講得勁流利啊，係嘛？因為咧，我哋一入學嘅時候咧，佢哋俾我哋揀，你想讀傳統中文啦，定係想讀 CSL 或者 ACSL？咁 CSL 係 Chinese as a second language，跟住 ACSL 就係沉浸中文啦，咁係 Advanced Chinese as a second language。咁我就揀咗傳統中文啦。咁次我哋即係譬如考試之後咧，其實我哋比起其他人咧，我哋嘅成績係比較冇咁高嘅，因為我哋要學啲更加難嘅廣東話，咁所以即係可能讀翻簡單啲嘅話，就會有佢嘅好處咯，就係你可以平均拉翻嗰啲分咧，你就可能排名會高啲。但係我哋就因為中文要即係考啲咁難嘅試，就要可能冇咁高排名咯。但係其實會唔會因為咁樣，你有冇試過話想放棄？可能regret 翻點解揀咗傳統中文去學呢？會唔會咁嘅？我覺得如果我讀翻更加簡單嘅 version 嘅話呢，我會學唔到嘢，同埋如果我想喺香港落地生根嘅話，我係真係做唔到。或者我出到嚟做嘢嘅話，GCE 或者 GCSE 嘅中文未必夠我應付呢一個市場咯。我好認同 Barbie 啦。其實嗰陣時，我見到我啲朋友全部去讀 international school 或者讀翻一啲比較英文嘅學校啦。咁我都會成日同我屋企人投訴，點解啊？我都想跟佢哋去學啦。但係嗰陣時，我係因為屋企人逼我去讀翻即係本地學校呢。我嗰陣時唔係好明，但係而家即係我畢業完，我先發覺其實真係中文係真係好重要嘅喺香港。咁你之前咧，你係讀主流學校，咁啊你係咪即係淨係好少數族裔，定係咪得你一個，定係得兩個？我哋成間學校有12個，跟住係12個，跟住就中一會再即係總之你可以話過，即係我哋最多都會去到15個啦，跟住最低都10個，一定會有。
因為有啲會畢業啦，咁入嚟嗰啲你都唔知有幾個。 OK，哦咁你個級咧？一個4個，四個加埋我哦嗰陣時 OK 係4個，我哋有啲留班咁。我哋嗰間學校，我入去嗰陣時咧，其實包埋我同我個級咧係少過10個人。然之後見到，因為好多即係識我嘅或者我屋企人咧，見到我哋入晒啲本地學校咧，佢哋啲下一個 generation 都係 send 去呢間學校。而家每一級都大概18、19咁多個人，但係佢哋因為唔識中文，最尾都會即係退學或者轉翻學校咯。但係而家慢慢我見到都係增加緊。其實個 influence 都好大，即係可能見到可能有人聽住呢個 podcast 咁樣，其實可能叫啲仔女去都唔定嘅。都係可能。我之前咧中一嘅時候，我記得我係淨係得我一個係即係飛位。我記得嗰陣時，我第一日嘅唔夠膽出門口，即係出嗰個班房，即係我等到所有人走晒，我先出去，因為我唔知點解，我係即係勁驚人哋見到我唔係香港人，即係我同佢哋唔同咁樣咯。咁你哋讀 CMI 學校會唔會覺得有 special treatment？即係老師會唔會擺多啲心機落你哋嗰度，令到你更加可能學到中文或者其他科目咧？我嗰間學校咧其實幾好，因為真係即係我哋都有分班，但係都係教翻文言文。因為 Miss 見到我同埋另外一位都係巴基斯坦人啦，咁佢見到我同埋我個 friend 其實中文個底都唔錯喎，其實咁所以佢就會教翻文言文咯，但係可能分班咁樣教，所以你都可以話咁樣呢個都係 advantage 嚟嘅，令到我啲可能中文嘅水平都冇話距離其他即係大班嘅同學。其實我想問咧，即係你哋會唔會中意分班去學咧，定係想跟翻傳統咁樣咧，即係全部一齊讀咧？因為我嗰陣時咧係我哋唔會分班嘅，但係 after 我 graduate 咧，而家就佢哋會分班咯。但我係覺得唔應該要分班學咯，即係我會覺得如果唔分班咧，即係全部一齊上堂，咁你都會見到 OK，我學緊啲嘢咧都係同其他人一模一樣啦，個程度都係會一樣，同埋你都會其實好容易去跟住咯。如果你無端端分開咗，即係佢哋通常都會教翻好容易啲嘢，爸爸媽媽嗰啲你都已經識啦。但係佢從嚟即係咁重複講翻，例如考 IGCSE 嗰啲嘢，你考完點算啊？咁即係佢會覺得冇用咯，因為你已經考咗 IGCSE，教你文言文冇用咯。其實我哋好唔同。我啱啱未講咗我哋個 Miss 見到我哋底幾好喎，佢係哇真係我嗰個中文老師咧，即係真係花咗好多心機，佢將一篇文言文咧幫我哋都簡化成都，但係仲要係跟翻大班個程度嘅喎。跟住我哋嗱，但係我哋啲考試咧係同大班一樣，即係全級考嗰個中文嗰份卷咧係冇唔同嘅，所以我呢個 case 咧係好唔同，都係教翻文言文，但係可能咁樣因為分班，所以會高分啲咯。我係唔想分班嘅原因係因為你會見到你隔離嗰個朋友或者你隔離嗰個例如本地同學個程度係點啦，同埋你都可以即係對比翻你學到咁，即係你係咪真係學到啲嘢先？同埋通常呢，我哋成日會覺得因為我哋係 non-Chinese， 我哋個中文唔係跟唔落，或者我哋肯定係全班最尾嗰個，但係其實唔係咯，即係例如我嗰陣時考作文，其實我係差唔多全班第2、第3咁樣咯，所以我係即係如果我分班嘅話呢，其實我永遠都唔會知，其實我係真係可以跟到，甚至係比一啲一般嘅人更好嘅咯。for 我自己呢，其實我哋係會個排名都會跟翻大班，咁個 Miss 係會，因為我哋會去翻班房都會 compare 下啲成績噶嘛。咁其實好似作文咁啦，其實我自己作文都嗰陣時都幾好嘅，你可以話，即係好中意作文，好中意吹水。如果分班，你會唔會做到啲朋友啊？定係都有，我有好多 Chinese friend 嘅。Because 通常我聽到咧，即係通常佢哋分完咧佢話就話其實幫緊你啦，但係我會覺得in the middle 都係有一個 gap 喺度咯，因為你永遠都係好 comfortable 同翻自己一班嘅人喺度吹水啊、玩啊、學咯，但係我會覺得喺中間都會有一個 gap 喺度。但係淨係中文班啫嘛，中文堂你可能如果你話我哋有陣時我哋係嗰日係真係冇中文堂，因為你只有選修喺度，其實通識啊、地理啊、其他全部都係喺班房同大班一齊上。但係咧，其實我哋去到中6咧，我哋要翻去大班一齊上嘅。但係呢度就會有問題咯，因為嗰陣時你係 adapt 唔到翻你大班同大班一齊上堂，呢個就真係會有問題嘅。你哋有冇經歷過呢啲嘢呢？
冇啊！我啱啱聽到你話，其實你作文嘅時候都有排前嗰幾名啦。咁我記得我作文唔好啦，我出實唔係咁好。但係我係其他即係可能閱讀理解啊嗰啲，其實我又唔係包尾嘅喎，即係可能中間，可能有啲人差過我。幾同意你啱啱講話，即係如果我哋係大班，我哋可以 compare 到，其實我哋有幾多 potential 可以做到幾好，即係可以 improve 到幾多。一開始同佢哋一齊上堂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我好懶，因為即係 take notes 嘅時候咧，你係可能會聽到啲新嘅字，我又唔識咁樣。但係我老師係即係有派一啲同學仔即係幫我去睇我呢啲字點樣寫啊，定係個 notes 點樣寫啊，所以我覺得我 OK 幾好嘅。係咯，其實睇翻嗰間學校啲老師係點咯。I'm very glad 即係我個中文老師係嗰位老師啦。哦，講翻起文言文咧，我想問翻 Barbie 嗰陣時，你學文言文嘅經驗係點咧？我喺小學嗰陣係非主流學校啦，咁我要 pick up 翻好難嘅中文，即係喺中學嗰陣，咁所以即係我係需要好多額外時間去 catch up 翻。你哋係可以即係一開始入去你就傳統中文㗎嘛，可以㗎。嗰陣學校啲老師都係都係 training 緊，去點樣即係將 Chinese 教佢用一個 second language 去教咯。咁所以其實嗰陣係好困難嘅。文言文係我最唔中意嗰部分，而 DSE 都有考慮過 skip 咗嗰部分嘅。哇！我係文言文，我係有20分，我應該淨可以攞到1-2分。就係做得 MC 咁樣，其他我唔識。我嗰陣時其實因為 DSE 頭嗰30%，其實你背咗佢，你記咗佢，好容易可以攞到。咁佢見到我自己冇俾心機去讀咧，佢就會特登俾好多懲罰我啦。即係每一即係例如論人論下論君子，你都要抄10次，嗰個勁長。佢見到我即係因為 DSE 嗰陣時記得好似係12篇範文嘅，12篇範文，咁每一集咧你都要抄10次，咁其實我抄120次，仲要交每一篇我都要默書啦，每一篇我要考一個小測，咁每一個小測裡面都係有50條 MC， 你一定要差唔多90你先當你合格咯。所以佢嗰陣時係不停俾啲懲罰我去學咯，但係我好。即係聽到 Barbie， 其實我嗰陣時閱讀理解我都係比較差啲嘅，我係靠聆聽啊，或者作文啊，或者説話去攞高啲，即係托高啲分咯。即係我覺得文言文咧，其實係佢睇起你難嘅啫，但係如果你一解到咧，例如我覺得最中意嗰篇文如我所欲也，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但我勁中意嗰個啦，跟住咧就嗰篇文，即係你識咗嗰個意思，你會好想繼續學啦。但係有啲可能廉頗藺相如有幾集嗰啲好長，但係係咯，其實都要靠翻自己 self study 都要。嗰陣時我都有試過喺屋企自己睇下啲文章啊，自己解下，或者哇而家 YouTube 乜都有啦，你唔識嘅話你撳個 video 其實。10分鐘你都知道佢嗰篇文講咩啦，即係你知道個 concept 咧，其實入面咧，即係好多一啲例如論人、論孝、論君子，哇好多呢啲 example，我唔知聽嗰啲係會唔會記得咧？瞓住咗。係啊，跟住其實呢啲咧，其實佢都係教緊你點樣尊重你嘅師長，其實係一啲好 basic 嘅一啲 discipline，discipline 嘅嘢，其實可以。你一知道嗰個 meaning，it's really good， 其實真係幫到，同埋可以好 connect 到，無論你係乜嘢背景，你都會即係好容易 connect 到同埋 feel 到，其實佢教緊嘅嘢其實同我哋嘅 culture 或者我哋嘅 values 係真係差唔多，同埋好一樣咯。你睇到我咩都講到，因為我係1-2分嗰啲人嚟，所以唔好理我。我都係嘅，其實我嗰陣時懶，但係係啊，it's fine。其實你哋中學嗰陣咧，有冇參加嗰啲朗誦比賽？有，我參加過2年，參加過2人朗誦咯。哇，好正啊！因為2人好似話劇，我哋入咗嗰個市場之後咧，見到係除咗我同埋我個 friend 之外，其他都係 local 嘅，冇一個係巴基斯坦。所以我哋兩個考官見到我哋喺度咁樣講，其實佢都有最後都有讚過喎，冇諗過你哋都會嚟去即係。試下朗誦。講起朗誦咧，其實我係嗰陣時好想試中文朗誦啦，但係嗰陣時老師會自己揀啦，所以我通常都係會做翻英文嘅。但係有一次咧，我哋成班要做普通話朗誦，即係嗰個 what's that thing called？
嗰啲雜種，係啊，全部一齊，係全部一齊。咁嗰陣時咧，因為我仲要戴住白色嘅頭巾喺 stage 上面咧，個考官喺度望住我，因為咁啱我喺中間，佢全程望住我，我係咁望住佢，勁尷尬。但係係咯，I think sharp that 咯同 Isha 講一樣啦，因為喺嗰個地方裏面，你係會得自己一個好唔一樣，所以全部人會望住你咯。嗯但係我覺得都比較特別同埋好有趣嘅經驗。咁你覺得呢個唔一樣對你有冇優勢啊？你會 sharp 啲咯，即係如果我做得好咧，可能其實咧我嗰陣時咧，即係個 miss 咧叫我哋去做個兩人朗誦，其實個 miss 都話其實你哋，我覺得你哋可能都有機會攞到第3、第2名都唔定㗎喎。可能個印象分會高啲咧，即係哇好勁喎，NCS 都可以咁。其實我哋學校咧，雖然我哋冇贏到，但係我班入面有個男同學巴基斯坦人，佢攞過第1名。哇！朗誦中文朗誦喎，仲要係自己一個去試過咯。其實得㗎，我啲師妹咧，佢哋係都有攞獎，因為我哋學校嘅老師係願意俾個機會我哋。即係有陣時，即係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嘅。例如你自己一個咁特別，即係你會 sharp 啲啦，you get more attention。但係我係唔想因為我自己好唔一樣，而你俾好似嗰啲叫咩啊？印象分，即係特別俾個 special treatment 我，因為我想你讚我 based on my performance，唔係 based on my appearance 或者我嘅 uniqueness。我其實嗰陣時，因為我係好中意參加唔同比賽嘅人啦，即係好中意，例如小學。例如我頭先 Isha 咁樣，或者你哋都有講啦。有陣時如果老師俾個機會你咧，你都好想試啦。咁小學我好想做 drama team 裏面嘅，但係因為佢哋係全部用廣東話，而且冇俾個機會我啦，咁我冇得 try。喺中學嗰陣時，我係想試中文，都係因為冇機會啦。但係我有做啲英文咯，全部都係同英文方面咯。我試過做嗰啲。唔係辯論啦，但係我試過做嗰啲中文辯論嗰啲咧，咩計時嗰啲人咧。我嗰個係我最近辯論嘅，即係可以知道佢哋係點樣。咁喺中學嘅時候好興嗰啲補習文化咧，啲人成日都會去補習天王去補習。咁你哋有冇啊？見到佢哋咧，其實我係好想 slap，因為佢哋我見到咧，其實 local students 咧係好着重自己嘅學業成績，係咯。我見到自己，因為我係好 hea 嘅同學啦，即係我係通常 as a backbencher，我係玩啊笑下咁樣去返學啦，所以我成日見到佢哋成日補習咧，they give me stress rather than 即係見到佢哋咁，即係例如特別喺 DSE 之前，我哋咁啱疫情嗰陣時啦，我已經 skip 咗。即係我哋全部都係瞓覺嘅，但係見到喺 DSE 之前咧，每一個同學都係勁認真讀書，而我自己仲喺度即係慢慢食緊嘢啊，吹下水咁樣咯。我本身一路都冇補習嘅，但係最後尾嗰幾個月，即係 DSE 之前啦，我讀過即係做過數學咯，因為我數學唔係咁好啦，所以我補底即係嗰啲補習班，但係其他我就有真係好似冇乜係咪？做喎。但係其實係我有 friend 係，我有啲 friend 係每個科都有英文、中文咁樣。會㗎。佢哋好興每一科都讀咯，特別英文啊。因為我哋我哋嗰間同埋咁啱咧，我係因為嗰陣時讀 Band 3學校啦。咁佢哋即係有陣時啲老師咧係會教你淨係點樣攞到合格。即係佢唔會教晒啲嘢咁。唔會教晒每一課或者會教晒啲嘢啦，所以佢哋同啲同學咧係好興，每日都會去自己做啲補習啊，或者去啲咩5星星嗰啲專科老師去學咯。即係出面如果有好多咩巴士都會有嗰啲咧5星星，哇好勁！跟住睇下幻想下自己得唔得，其實都唔好啦，過咗啦。因為英文堂咧都係講翻中文去教啦，跟住咧通常咧個基礎都係會成日都會喺 B1 嗰度嘅。即係佢哋通常教 B1，哇！你 B1 OK， 跟住咧個 Miss 咧就會過嚟咁樣，你揀 B2 啊，即係臨考試話，喂 B2 啊 B2 啊咁樣咯，跟住我就你教嗰啲係 B1，跟住要我自己練 B2 嘅嘢，因為佢哋哇呢個其實好搞笑，我唔知點解我去到今日都未了解到呢個答案。我係巴基斯坦人，我第一種語言係烏都語。我第2種係廣東話，第3先係英文啦，正常啦。但係佢哋會 expect 我哋啲英文係會一定好勁，
即係你去到邊咧，我去到間，你英文梗係勁啦。即係我咧嗰啲咩4人嗰啲小組討論咧，英文未有嘅，咩考試嗰啲入去，跟住佢就話靠你啦，喂靠你啦，係啊，因為你英文勁。跟住就即係如果 what if 我真係英文唔好咧？即係如果我係OK 嘅而家，但 what if 真係有個巴基斯坦人佢英文或者咩 EM 或者少數族裔都唔好嘅話，咁你唔可以怪佢噶嘛。咁我哋都係同你一樣，都係英文都係第3種語言嚟嘅。係咯，同埋啲老師係會以為英文係你第一種語言咯，即係佢會成日話：哇，你英文即係例如我如果你攞唔好嘅成績咧，啲老師會話：哇，做乜攞咁低分啊你 ？And then you'll be like， 其實英文例如 Isha 咁樣講，其實第一種係我哋自己鄉下話啦，所以烏都語係 number second， 即係第一係 Punjabi，then it's Urdu，then it's like Chinese, Cantonese, then it's like Mandarin and English. I don't know why the first impression 對我哋嚟講，英文我哋係好勁咯。其實唔係，同埋唔係每一個 ethnic minority 或者每一個人都即係英文係會好叻咯。我哋都係靠卡通片去學 DSE 啦，我就諗起我哋中4個真係要揀選修科㗎嘛。咁我哋中3就要開始揀啦。咁我自己咧就本身想揀英 Lit 嘅，同埋想揀體育。咁但係咧咁啱我嗰一屆咧係冇開呢一個班啦，咁我就被逼要揀 Bio 同埋 BAFS。咁最後我覺得我揀 Bio 同埋 BAFS 好多時候都係即係要背好多嘢啦。即係老師就話as long as 你背晒啲嘢咧，其實你係可以合格同埋可以更高分咁樣咯。咁就令我諗起香港都其實即係嗰個教育環境都幾 competitive 啦，同埋好填鴨式教育，即係好多嘢佢哋教你咧就係為咗應試啦，都唔係去面對真實世界。我本身揀咗係經濟同埋bio 啦，都係咁兩個完全唔同嘅範圍。咁我本身即係其實冇咩諗過，我淨係中意 bio，因為好少人合格，跟住我其中一個合格，跟住覺得呢個 boost OK， 我揀係，但係其實唔係我啱啱合格嘅啫。跟住揀經濟係因為我其實幾中意經濟喎，但係我而家讀緊大學，唔係幾中意經濟。我嗰陣時揀 BAFS 同埋 CA， 因為嗰陣時我個班主任同我講，佢話呢兩科比較少字要寫同埋背咯，所以你會好容易合格，所以嗰陣時就揀咗呢兩科。我嗰陣時咧就我哋嗰屆係啱啱有健康管理新課程入嚟啦，好多人揀咯。一嚟因為嗰個考試，咁第一年去考試會簡單少少啦。嗰科新科咁我勁想揀啦，好多人揀。我覺得我哋嗰級咧好多人揀生物同埋建管去第一個選擇，好似差唔多全級有80%人咁樣揀。咁我呢啲成績又唔係咁勁。咁跟住我都有試啦，可能有機會咧入到啦，唔得。咁最後就揀到視藝同埋地理啦。其實我覺得呢兩科，如果你俾個機會我再揀，其實我覺得呢兩科都 OK 嘅。嗱，雖然啦，視藝我唔係咁中意畫畫，但係因為我揀咗視藝啦，我啲畫畫嘅基礎咧好咗啲，同埋，但係我去到今日都係會 prefer 寫嘢多過畫畫，所以地理係比較用字去 express， 咁都 balance 翻嘅，一邊畫畫一邊寫字。我嗰陣時係其實好想揀體育，但係我哋嗰間學校嗰陣時未有。我同老師講嗰陣時，唔使啦，我哋其實即係去到中六你都會有體育堂，唔使特別去讀體育。然後我就 OK， 之後學校我話可唔可以有先備球隊啊？佢哋又話我哋已經有躲避盤啦，其實差唔多啫。So I was like OK。即係因為嗰陣時我好中意體育，好想讀，但係其實 everything happens for a reason。即係而家嗰陣時讀咗 BFS， 同埋我嗰陣時 BAFS 裡面我係最差 finance 啦，但係反而我而家大學讀緊 finance 咯。So, 大學我同老師講我而家讀緊 finance and banking， 佢哋係真係會 O 晒嘴，哇有冇搞錯啊？你不如讀翻英文啦，或者讀翻呢啲啊。然後我咪唔使 I'm good。係啊，其實真係好唔同嘅喎。我覺得係咪因為會唔會係一個 factor？因為中3我哋仲係一啲即係可以話係好年輕啦。咁我覺得多數啲即係啲同學仔可能選修唔知揀咩，我覺得未 mature enough 應該要揀咩，自己可以。我覺得都係由興趣
為先。咁佢哋覺得咧，佢哋中三開始教晒呢啲科，我哋就會1年之內就會知道啊，我應該擺咗好好個。但係其實好唔同個喎，你之後擺咗好會變得更難啦，同埋入面有好多嘅模式都好唔同嘅喎。例如視藝係畫畫嘅喎，你得唔得先？咁呢啲佢哋我覺得冇 in depth 咁樣去講嘅喎。係啊，其實我好認同佢，因為我嗰陣時咧，其實我喺差唔多 DSE 幾個月前，我先發覺其實我想讀物理治療嘅喎，但係我係冇讀過 3 Canberra，我係真係冇得入咯。所以我覺得有可能 Form 3揀科有可能太早，或者我哋嗰陣時未夠，即係唔夠咁多嘅知識，或者唔係好知其實將來想做啲乜嘢咯。